最初呢碟上嚟嘅時候，我以為炒牛河，好大碟啊！好大碟啊！我都以為炒牛河。係啊，嗰個山係可以上去嘅喎嗱。哇，咁樣嘅夜晚。係啊，晚上係咁嘅喎。係啊，我哋坐電梯一打開咩都睇唔到，但係咧又聽見啲小朋友聲喎。其實喺度行過去有啲人。哇！真係小縣城啊，真係。唔係可能未到核心部分。不過仲有2.4公里就到，6分鐘。所以小縣城就係咁啊，廣東嘅小縣城。係啊，連州真係咁噶，即將係 T 字路好鬼窮嘅，其實真係都。係咧。轉右。哇！我嗰個實習生，途經連續彎道，佢始終都係要翻嚟，梗係啊，翻嚟呢轉度左，都轉左，轉入西喺廣州興路。，佢就係為咗佢嘅男朋友。所以嗱，你話啲即係小縣城咯，屬於所謂嘅18線城市嗰啲咯，請減速慢行。就係咁樣啊。車牌啊，粵 R 啊，屬於清遠管理啊，又唔係清遠市區嗰種喎。係啊。佢係只不過係清遠管理。哇！真係新旁開後轉學左。校都可能冇人啊，大佬。學校都執埋喎。終點處於停車困難時段，點擊右下角卡片查看推薦停車場。死啦！仲差過衡陽嘅，衡陽都係大城市啊，起碼都。開後轉左。差。衡陽仲有高鐵㗎嘛？正所謂做雞頭莫做鳳尾啊。係啊。呢啲咪鳳尾咯。即將轉即係廣東省喺後邊數上嚟嗰啲。係啊。唔使睇數據你都知啦，大佬你睇下。雞都冇㗎。即係有啲城市感覺咧就比雲浮嗰起得多啲。雲浮又係大山入邊嘅大山。左邊兩車線。佢啊真係大山啊，山到不得了啦，全部山圍住㗎。咁但係雲浮咧就係一個市。係啊。佢係第一個縣地管啊。呢度啊，只能夠開車嚟嘅，冇任何交通工具。好似有嗰啲大巴車咯，但係你話嗰啲高鐵啊、咩火車啊，火車冇鐵軌啊，反正佢係，因為佢係一個山入邊嘅，個山圍住呢個城鎮咁咯。然後即刻向左前方行駛。呢個已經係酒店噶咯。終於嚟到我哋嘅酒店，嚟到呢度咧就變翻夏天咯，好熱啊，差唔多30度咁滯啦。哇，幾靚喎酒店又啊！翻嚟聽廣東話啦。真係都唔同啦。係呢個叫花園咩酒店啊？花園假日。花園假日酒店，咁咧喺美團訂嘅，呢個唔係華住會旗下嘅，咁啊200蚊啊，係啊，我哋係住7樓咯，係啊，仲有自助早餐添。係啊，聽日就食啦呢個。呢個應該會食啦。因為啲廣東口味。其實琴晚嗰個酒店咧最大問題就係塞水佢嘅，呢個都好少問題。自助早餐唔食佢嘅，肯定就係呢間房啦。咁啊雙床雅致房啊，啲卡。咁啊OK 喎，就係呢兩張凳係領導咗啲咯，同埋呢兩個茶杯啊，呢兩個茶杯咧就好似領導咁咯。咁同埋仲有2罐要俾錢嘅維他檸檬茶咯。但係怡寶就免費嘅。呢度咧就係2張床，就係窗外邊嘅風景啦。你見到有個江喎，同埋嗰個係咪高鐵啊？唔係高鐵，都話冇高鐵㗎咯。唔係佢經過都得嘅啫，係嘛？經過都冇咁陰功啊，其實都可以㗎啦嚇。佢因為咧嗱，我哋琴日住嗰度咧，除咗佢舊啲啊各種之外咧，塞嘅嗰啲我冇問題嘅，其實因為朝頭早先塞關屁事咩？佢係好唔夠光猛啊！嗰啲燈好陰，即係好暗咁嘅感覺。呢度咧睇下，哇！全部都係照晒入嚟啦。係本書添，小説啊！佢可能知道我姓畢，所以咧俾呢本書我睇。不屬敏住，係哇！要好好睇下先得。我開咗3個鐘頭車，咁啊要唞一唞。今次咧就冇。尋日咁辛苦，哇！琴日好痛苦開得係。都唔想出海晚黑。係啊，去到嗰度想瞓覺，一路瞓到7點走啦。即係嗰種濕濕立立嗰種感覺好。呢度咧開車咧就
因為後段咧已經係三車道好開啊！三車道我去130又得，140又得，係咪冇問題嘅？咁尤其到後邊咧落咗條大高速咧，仲過癮添，係全程見過2部車，係啊，開咗40幾公里有2部車，咁啊係貨車嚟，俾我拍下頭，開定速巡航開住咁就得㗎啦，啊幾舒服㗎！咁而家咧都唞一唞先，因為差唔多3點啦，唞好嘛？係咯。4點鐘到啦，就出去行下食下咁咯。嗱，而家我哋啊去食飯啊，食晚飯啊。而家下晝4點，不過唔知人哋開門未？哇！啲鋪都冇開喎。係咯，而家好早啫喎。係咯。未收工啫。公交，連南到連州。啊，廣東啲小市鎮啊，真係感覺比雲浮咧仲差啲。但係咧就嗰個靚啲，係咪？覺唔覺？雲浮就好逼傑嗰種，因為隔離有一條江啊，咁佢只不過人比較少。呢度好似多車啲啊。係，旁邊係其實都搞得幾靚啊！佢旁邊又有個江咁樣，夠休閒，躺平好地方。連州市人民醫院，哇，夠低調。哇，咁嘅咋？係啊，通常醫院而家都好高大上噶嘛喺度。係咯。我都唔係，都係最靚佢噶啦嗱，醫院。唉，醫院啊，起到高大上同賺錢啊，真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而家咧嚟到差唔多5點，我哋都唞夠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亦都先後去咗加油啊，各種啊，揸住架車兜咗下個城市嘅。呢一個區域咧就幾熱鬧，超市添啊，係啊。嗱嗰度咯，咪就係仲有國美電器添，啲老人家咧就喺度咁樣等小朋友放學咯。仲有個大樓盤啊，賣下手提電話、茶葉咁啊。呢度咧係我哋揸車經過附近嚟講咧最熱鬧嘅一個區域嚟㗎啦。又有藥房啦，呢度又有啲大型社區啦。牛雜啊！係啊，去啦。嗰個叫中山公園啊。我哋係出嚟揾晚飯食嘅，即係只不過而家可能仲等多半個鐘頭咁先至有嘢食，得太早啦。睇下附近樓價，咁啊具體位置喺邊我梗係唔知嘅，大概知道有幾多錢1平方米啦。呢個係90幾萬喎，90幾平方35萬，咁啊同衡陽差唔多咯，感覺係嘛？差唔多同衡陽。好似呢個33萬85平方米，咁都唔平嘅喎。嗱，上邊呢個3000幾咯，係啊。但係佢就靚嘅啲樓，佢應該唔係嗰啲好殘好舊嗰啲宿舍樓嘅。呢個有宿舍樓啦，啊，仲有個番禺路嘅呢度。3000零蚊一方。3000，樣就舊嗰啲平2000，但係其實咧普遍都係5000。呢度咧就再平啲，普遍係3000。咁你話有冇再舊咧？咁我梗係唔知啦，又或者睇下手機可能會有咧。我哋發現好多餐廳咧唔開門喎，對面有一個，呢個可能早餐啦未開門，但係反而幼兒園就多，仲好近市場添喎，賣菜嘅。翻到嚟廣東省咧，感覺呢度就熱好多。老婆之前咧做到一隻熊咁嘅，咁啊而家咧都除淨着翻短袖，同喺廣州市區冇乜分別，反而仲涼爽咗添。廣州市區咧好翳焗㗎，好熱㗎。而家咧呢度就好涼爽，大概27攝氏度到啦。我開始見到有燒臘啦，呢度最出名仲有連州臘味係嘛？係走嗰時可以買啲。一過咗嗰啲山山嶺嶺就有燒味睇到啦嚇，嗰邊就完全未見過。得一檔有腸粉，面仲見到有竹升麵。佢係賣竹升麵嗰啲，佢唔係煮竹升麵。嗱嗰度啊，嗰度就叫南門市場。南門市場。哇！好熱鬧啊！係啊，嗱嗰度有豆腐啦，商業廣場呢邊熱鬧啲。睇到嗰啲米粉啊，終於
6蚊6一大袋。今朝喺衡陽已經想買喎，去到嗰個市場太大啦，嗰度根本唔係賣菜市場嚟嘅，度咧就賣菜嘅市場啦。咁啱仲要呢個時間係收工時段啊，好多人嚟買菜。哇！佢哋喺度嗌咪，喺度推銷緊嗰啲豬肉啊，都係用粵語啊，冇話好鄉土嘅佢哋嘅本地話啊，冇嘅。之前咪講過有個實習生係當地人嚟嘅，乜女仔嚟嘅，我終於記得佢叫咩名啦。咁然之後佢係有機會留喺廣州做嘢，但係佢為咗同佢先生共諧連理咧，就翻咗嚟呢度。咁佢都係好熟練嘅粵語，冇話好濃重嘅鄉音嗰種咁㗎。咁啊，佢而家都仲喺度生活緊，仲喺呢度，覺得好開心啊！睇得出佢生咗，好似生咗2個小朋友嘅，係啊。魚果店應該平吧？桔子3蚊，火龍果4蚊，冇話都唔平喎。陽光玫瑰5蚊，啊，龍眼都仲有，香蕉啊平啦，2蚊我見到後邊。呢度仲要賣粽添。我心目中咧，喺我印象中咧，連州呢度都係一個旅遊城市，最出名連州地下河。咁你話夠唔夠衡陽旅遊收入多啊？即係或者比重多咧？咁當然唔會啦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佢呢度咧，連州啊係歸清遠管㗎。咁所以咧就好難會有一個統計數據就話同之前比雲浮邊個有錢啲 GDP 多啲。不過咧，我又對比咗一下，咁啊攞個叻啲嘅嚟比啦嚇，即係增城啊，增城都係廣州代管㗎嘛。咁咧，增城咧就2023年咧差唔多1500億 GDP。喂，呢度咧緊要啦，200都唔夠。咁啊，嗰個差距咧差咗7倍有多嘅。咁當然你會話增城點同咧？做個對比俾大家睇下啫嚇。因為點解要講增城咧？大家熟啊嘛，係咪？呢度都係先至出得到手買嘢。翻到去衡陽食嗰個乳鴿飯都已經好滿足啦。今朝衡陽嗰個粉都可以嘅，嗰個米粉即係好幼嗰種米粉都可以。我中意過我嗰個牛肉多啲，佢又中意黃骨魚。個老細咧係現煎嘅，但係佢好似有倒啲啤酒落去。花生買係啊，13蚊1斤黑花生，係試一粒啊你。哦，呢啲就有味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市場行過，可能呢個鐘數咧仲未好熱鬧啊。咁啊，同老婆講過話，不如聽朝再嚟多次睇下，因為通常咧我哋去一個地方旅行咧，出嚟旅行咧都係最尾嗰日會買好多嘢㗎。上次潮州冇買到，潮州就幾乎咩都冇買到咁咯。又多燒鵝喎，幾靚嘅燒鵝。翻到嚟呢度咧，雖然我哋行過啲冷清嘅地方，但係咧嚟到熱鬧呢啲咧，都係有啲後生仔做下生意啊，搞下啲小本買賣啊咁。佢好似城市啊大啲，但係衡陽城市大啲，但係更冷清。好冷清，特別我哋年紀好大。哇！要食翻啲好年紀大嘅嗰條高速過嚟。我而家終於明白嗰個實習生點解要翻嚟呢度。即係都仲會留喺度。如果佢係衡陽人咧，我諗應該唔會翻佢老家咯。呢度還算可以。有一樣嘢啊，佢哋嘅氣候真係冇。係嗰邊係好濕濕，即係嘅冇陽光嗰種感覺。跟住咧喺個大山入邊，啲霧氣又散唔去。嗱，你翻到嚟有太陽。有太陽。係啊，嗰個公園牛雜，呢度就係中山公園啦。係啊，冇乜人識嘅。都係翻嚟廣東有感覺。到連州過週末，到連州食宵夜。咁啊，佢哋啲螺係好出名咯，我知道。你睇下佢周圍都係山嘅。佢幾搞笑啊幅圖。
有佢哋啲景點啊、美食啊咁咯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睇下揾唔揾到我哋今晚要食晚飯嘅地方。嗱，上邊河堤邊嚟嘅，咁啊已經差唔多5點半應該開工啦啩。去翻老婆揀有一間嘅，都係應該喺呢度噶啦，呢一行嘅啦。砂鍋粥呢個係河堤飲食。鵝煲啊、雞煲啊、牛雜煲啊，呢就睇住日落。呢邊咧就食住大排檔美食，幾好喎！而且咧就又唔會太熱。未開係因為我哋嚟得早啫，又有啤酒。不過呢個黃埔招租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都好耐未讀過。即係我哋外邊見到嗰啲美食咧，都係冇乜餐牌讀嘅。因為寫晒喺幅牆度，廣東菜就唔同啦。炒牛河25，咁啊跟住香辣牛排68，魷魚鬚45，山坑魚仔呢個好喎，泡椒炒牛肉。老婆話想食酸菜牛肉嘅，酸筍牛肉可能唔係呢個時候啊嘛，或者問下老闆啦。一品豆腐煲、土匪鵝、酸菜魚，好多啊！炸雲得，而家廣東菜唔同啊嚇，好多做法都有啦。水煮牛肉，咁啊再嚟就燒烤咧。依個鐘數應該冇燒烤吧？不過就算有都唔算好離譜咧。嗱，有呢啲食咧就正宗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。我哋已經落好單啦，咁啊第一頭客啊早啲嘅，夜晚呢度應該好熱鬧嘅。佢係宵夜檔，個個都未收工。咁第二咧，如果講到交通路線咧，喺呢度返廣州開車啊，我講，咁咧係需要3個鐘頭嘅。咁如果係火車嘅話咧，係咁嘅，坐火車徑，因為去到青城站嘅喎，即係清遠啊，係咪？全部都係青城站，呢度係冇火車㗎。係啊。嗱，一路掃落去都係冇㗎，係咪？一路掃落去都係冇。至於你去花都站定係白雲站定係邊個站，南站另當別論。最好都係報團。係報團好啦，譬如好似呢個咁樣，駕車到清遠站高鐵，仲要187公里，揸2小時19分車都就到啦。有乜理由仲坐高鐵？去到清遠再坐高鐵翻去廣州南站咩？冇道理啊，係咪先？只能夠係開車嚟啦。係啊，咁啊飛機我都唔手啦嚇，冇乜必要啦嚇。公交啦，如果係坐大巴動車，呢度有寫啦，英德西4個鐘頭啊要，即係因為你去英德西都仲要時間噶嘛，係咪？又或者火車啦嗱，唔好揀現在出發啦，我哋揀明天啦。係咪一鬼樣嘅啫？唔好講話機場，真係呢度係幾與世隔絕，我會認為。咁佢係冇火車冇高鐵，好難得有一個地方咧係冇高鐵，因為佢其實離清遠青城咧係有一段好長嘅距離嘅，好遠嘅。如果要喺呢度去青城中學，即係清遠嘅市中心啊，你仲要2小時22分就到廣州啦，係咪先？有車嘅話，我哋曾經遇到過一位觀眾喺從化嘅時候咧，佢就係香港人，佢話喺清遠住青城區啊，揸住部車周圍玩，非常開心。咁佢應該係講緊揸國內牌嘅，佢有朋友嘅車咁。又或者港車北上，你最北可以嚟到呢度啦。係啦，港車北上嘅就冇錯啦。廣東車牌咁啊，廣州車牌都可以嘅。有冇見到少啲啊？湖南去唔到㗎。而且都冇咩必要啊！我哋幫你哋去過啦，冇咩好食。如果你哋各位觀眾、香港觀眾想去湖南，你梗係坐高鐵㗎啦，唔使問㗎，你揸車做咩啫？因為嗱，路上大家都睇見㗎啦嚇。好難開。除非你係好嘅高速，你哋唔會慣開得到呢啲路。特別係由長沙到衡陽嗰邊。長沙到衡陽好惡搞㗎。我已經算好彩，我去嗰程係避開咗嗰啲大貨車塞車。仲差過行國道啊！係啊，如果係
翻嚟嗰段都還可以啦，比想象中嚇幾痛苦啊都。第一個送上嚟炒咯，哇咁多辣椒嘅，好彩我哋食慣咗。唔係佢嗰啲唔辣嘅。唔辣㗎，係嘛？唔係呢個辣啊！嚇，嗯，接受到嘅呢只辣椒，嗯佢唔同佢哋嗰邊嗰啲辣椒嘅。湖南嗰啲就哇，好死辣㗎！湖南嗰啲，你要叫住佢咯。叫住佢微辣，佢都係啊，唔係啊，佢辣係辣喺嗰啲辣椒油嘅。因為佢辣係佢嘅微辣同我哋理解唔同㗎嘛，係咪？我哋所以理解嘅微辣啊，可能係就係咁啦。呢對於佢嚟講係冇味嘅，你仲食得試隻辣椒啊嗱，可以啊，啊唔辣。呢啲仲冇中秋節嗰啲炒螺咁辣啦，係啊，係嘛？廣東廣西嗰啲辣打飯嘅時候啊，偶遇到佢哋喺度開會 briefing 啊、簡報啊，咁咧佢哋係會通報下大家要注意事項咁啊。咁啊，廚師長同阿廚師講，嗰啲廚師講話，千祈唔好用你哋嘅標準去評判客人食辣嘅程度。你自己中意食辣啊，唔代表客人中意食。人哋話咗微辣就微辣咁啊，喺度講。最慘你理解嘅微辣就同你廣東人嘅微辣又唔同喎。因為始終衡陽應該係好多廣東人去，即係其實我哋都係咁啫嘛，係咪？咁咯，咁所以佢就會叫客人要叫廚師留意翻呢一點啦。呢個係為咗佢而嚟呢個餐廳嘅。哇！嗰種酸味啊，酸筍牛肉，哇，好正，同埋辣嘅喎都。咁鬼一大碟啊！哇！咩啊？老婆接受唔到嗰度嗰啲當地嘅美食啊。唔係啊，要翻嚟啲牛肉一大嚿啲嘅。佢哋咧好中意切到嗰啲肉啊、啲雞啊，哇，切到碎晒啊！酸酸辣辣，切到碎啊咁。呢邊太陽已經落山啦，係喎。開車嗰啲啊，其實真係可以學過嚟3個鐘頭呢度。但係港車北上唔得嘅喎，而且港車北上要，我呢度可以嚟到呢度仲係屬於廣東嘅。但係佢一定要經港珠澳大橋咁樣過嘅，同埋咧有觀眾話俾我聽嘅，嗱，我認為嘅咋嚇，如果咧你長期都係會有咁嘅操作咧，就搞，因為牌照啊嗰啲申請啊各種咧都要花費一定嘅錢㗎，好似係使到成4000幾蚊嘅保險啊各種啊，咁同埋一定係要經港珠澳大橋嘅，好似係咁咯。咁所以中山咁多人就係咁解咯。最初呢碟上嚟嘅時候，我以為炒牛河嘅，好大碟啊！好大碟啊！我都以為炒牛河。係啊，老細問我要唔要飯，我話唔要，我以為炒牛河嘅咯。其實啦，去到湖南真係冇咁多牛肉嘅。係。你睇下我哋中午食嗰啲都少啲嘅。算好㗎啦，嗰度已經。係啊，我覺得佢都俾多咗我哋。係啊，算好㗎啦。佢哋嘅辣椒落得多。呢度嘅辣椒啱啱好。嚟到本地米粉，咁似今日朝頭早食嗰啲啊！我哋今日中午似我啱先買嗰啲喎。似唔似啊？中午冇食飯啊！仲有牛肉㗎。幾鬼肚餓啊！先頭。呢種似濕炒米粉，仲有本地辣椒醬有冇啊？試下。經過長沙之類咧，我而家開始食得辣啦。佢係唔係話？翻嚟廣東冇話落辣椒油。最初啲炒米粉咧，我好怕佢好多油嘅。廣州嗰啲咧，即係油多先好食嘅，我唔怕講。但係咧，有時候油多負擔大啊嘛。有蛋喺邊邊，我好中意咁樣樣煎蛋。因為呢個餸飯不得了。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咁呢個唔打包㗎啦嚇。嗰啲打包，總共埋單104蚊，經濟實惠。仲有隻貓添。喵！你俾嚿佢啦，俾嚿佢，唔好喺度嘈。都係當地嘅美食啊嚇。冇錯，小城市就有呢種安靜啊，唔會好嘈吵嘅，你都唔需要擔心啲電雞喺你身邊飛嚟飛去，即使有都唔需要擔心。我咁樣坐住喺度食，不過可惜啦，今日係星期3嚟嘅嚇，冇乜人，好正常。而且而家先至係6點半，人哋老闆先啱啱開始，人哋都未收工嚇。嗰個螺又好食，
完全食唔晒好飽，啱先好餓嘅，仲有乾蒸排骨。呢個係連州特色菜，牛即係佢雜煲。係啊，牛雜煲又有，即係佢單價睇落去咧，就好似話都唔差唔多啊。但其實份量好大，仲可以睇到個靚靚月光添。夜咧就開始熱鬧啦，嗰度又有大排檔啦。面前呢度咧就係打造中的步行街啦，哇！燈都冇多眼嘅喎嚇，嘿幾恐怖！乜以後係點啊？唔知啦嚇。點解我講話打造中咧？就係因為佢嗱呢度已經攔住啲車唔俾入㗎。開始整路啊！係啊，而家整緊路咯。先頭我哋經過呢度啊，就好似呢部車咁，我左諗右諗夠唔夠？究竟蹬唔蹬落去好咯？哇好低啊都，先頭都算好彩啦。後嚟我哋去大商場行下，咁呢度係冇萬達商場嘅。咁我揾到一個有喜茶嘅商場，咁而且嗰度又有停車場，即係似萬達嗰種格局嘅咯。咁啊揸車過去10零分鐘啦嚇。經過呢度咧又嚟睇樓啊96方22 ，22萬喎，96平方光邊單位宿舍，單位啊，仲有免費停車場添。哇！你睇下呢啲市中心宿舍樓16萬，步梯2房，有晒電話號碼喎，15萬都有添啊！係啊，哇！曾經我哋喺江門見過開平好舊嗰啲拍戲嗰種屋，就10幾萬，但係出租就平啦。出租啊800。係啦，死3房2廳800。嗱，譬如啊，而家買咗右邊呢個攞去出租啊嘛，13萬都冇咁大啊。13萬，哦一房啫佢。一房啊嘛，冇咁大嘅。佢依個仲大啲。大啲。800蚊。13萬8，呢個緊要啊！呢個係南門大道，我哋而家咪南門大道咯。個市中心嚟㗎。係啊，市中心啊，先頭嗰度宵夜檔行路過嚟嘅啫嘛。係啊。13萬8，佢呢啲應該冇乜公寓樓㗎啦，因為啲樓市都不是太興旺，仲邊個喺度投資公寓樓啊？有老闆。整條高鐵過嚟。哦，即刻發達啦！22萬。最衰就係呢個吸引。嗰個實習生翻嚟呢度生活啦，10幾個就有間屋㗎啦。你冇壓力啊嘛。係啊，廣州諗你都唔好諗啊！你一世你都係打工。諗你都冇得諗啊！難聽啲真係，你一世都係打工嘅。跟得我做實習生嘅，又會有幾叻啊！你話大會計師事務所就話啫，夠食都未夠租屋啦，冇講我買屋啦，係咪？翻嚟老家呢度咪安安靜靜幾好啊！即係啲經濟開始差，回流嗰啲。回流，但係湖南就暫時未有咯，即係衡陽嗰度。真係好差。見到有一間嗰個茶里二世啊，唔係嗰個茶顏悅色係啦，全部老人。全部都係老人，佢哋嗰啲人咧過馬路啊，今朝喺衡陽啊，係唔睇嘅又係，即係佢過慣咗係咁啊，咁有啲生猛啲嘅老人家咧就跨欄咯，咁㗎。佢嗰度係屬於成條高鐵扮過去啦。係啊，又有高鐵咁啊，都真係難以理解。反而呢度仲好發展咯，我覺得。多後生啊！係咯，呢度反而仲見到有啲後生。我哋等陣去商場睇下，嗰度應該會更熱鬧嘅。大把臘味賣啊！聽日走過嚟呢邊買下臘味先。呢邊商業中心咯，應該都算。呢邊旺啲。你之前話訂嘅咩城市便捷就係呢間啊？呢間咯。呢度就落嚟啊，行街方便咯。咁啊，梗係冇嗰間咁靚啦，大佬。嗰間闊落好多。城市便捷嗰度有冇咁靚嘅景啊？冇可能。呢邊真係旺㗎啦，呢邊。呢邊旺啲。哇，中心區域啦，有啲咩燒仙草啊嗰啲，奶茶鋪啊，銀行，小城鎮都可以啦。仲有啲咩茶里二世，即係有啲奶茶鋪啊、華為啊咁。走右車線，即將係交通燈轉右。最衰就係冇高鐵啫嘛，冇鐵路。轉右。哇，有鐵路啊，正。連州大道。真係過嚟玩都正，不過而家真係夠報團咯。海鮮酒樓。哇，好大間嘅海鮮酒樓喎。原來嗰個山係可以上去嘅喎嗱。哇，咁樣嘅嘢。係啊，晚上係咁嘅喎。其實呢啲係又有風景，又有河，又有山，幾好啊！一個開後轉右。就係交通唔方便嗰下唔好。
不過你開車就冇所謂，嚟市中心3個鐘，嚟廣州啊3個鐘啫嘛。哦，呢度有啊購物商場啊。我哋揾個商場，呢度就落去停車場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呢啲小城鎮旅遊好過癮㗎。目的地喺你左邊，本次到又有得玩又有得食，真係我哋就好中意呢種咁嘅小城鎮，一定要有得食先嘅。係先係食。唉，你唔好冇嘢食嘅咁啊，真係有嘢食嘅廣州都好玩㗎。嗱冇風景啊嘛，廣州咁啊得個白雲山啊嘛。嚟到商場啦，跟住揾個洗手間啦。哇，咁樣嘅喎，要開個手機先至睇到條路。前邊黑麻麻，如果唔係咁急，真係唔嚟。呢度咧原先係一個商場嚟嘅，超市嚟嘅，但係咧冇做啦。咁樣嘅喎，前邊聽到有啲人聲啦，已經。應該係一個我哋呢度係2樓嚟嘅，呢度3樓嚟嘅。嗱，前邊呢度就係商場啦，全部設晒場啦，冇晒啊！係啊，我哋坐電梯一打開咩都睇唔到，但係咧又聽見啲小朋友聲嘅喎。其實喺度行過去有啲人行嚟行去嘅。係咪好有趣咧？係嗱，呢度落翻去啦，不如你咧呢個遭遇係好有趣啊！我哋通常去一個地方都行下大商場啊、超市啊咁嘅，我哋都係想上去嘅，但係咧係咁嘅。度咧個喜茶都冇做添，係啊，喜茶都冇做啦，真係難啊！我買喺裏邊，喜茶喺裏邊，但係燈都唔開喎，冇人啊，冇人嚟使錢啊！呢度已經係最旺嗰條街嚟㗎啦。先頭咧，我哋喺呢度揾停車場啊，咁啊見到都幾熱鬧啊，呢度上邊唔知做咩嘅，有聲。由呢度一路上去咧，原來就係嗰座山嚟㗎，上邊係一座山嘅，我哋睇得到咁嘅喎。隱隱約約見到嗰個山頂嗰啲燈着住嘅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嗰度公園啊，去唔去睇啊？行啦，去睇下公園啦。因為我哋都係睇下當地人點樣生活。咧係咁嘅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有咁嘅疑問。我唔係話要駁斥一啲什麼別有用心的媒體嘅，梗係我冇咁偉大到咁凄涼咩？我都想睇下係咪咁啊嗱。我哋去到衡陽咧，咁佢個車牌號碼係 D 嘅，即係講明咧其實都排得比較前㗎啦。咁你話呢度算唔算係廣東比較差咧？其實我覺得都算嘅，排得比較後嘅經濟比較落後。但係同衡陽比，其實衡陽比呢度情況，我覺得係仲要差啲㗎。咁產業單一化，即係咩咧？淨係靠旅遊業。咁但係咧，衡陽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冇後生仔嘅。呢度咧話晒都有啲，至少有我嗰個舊同事佢願意翻嚟啊。就喺呢條路，係咪嚟到衡陽？唔係衡陽啊，嚟到連州之後咧，覺得呢條路係最光㗎。呢度購物廣場啱先上到去，淨係得嗰個影城係開嘅啫。我哋以為好熱鬧㗎，有喜茶一定好啊，唔係嘅。後邊有幾間酒店都幾光猛啲燈啊！如果講呢度話叫做冷清，其實衡陽會更差。我哋睇過啦。咁朝頭早出嚟喺條路度行去，但係衡陽就大啲，係嘛？係啊。呢度一個鎮嚟啫嘛。好細嘅，呢度係細啲，就集中啲咁咯。嗱，我唔講外邊嗰啲媒體，我冇資格評論。我講國內嗰啲媒體，有啲所謂嘅自媒體，甚至會喺國內嗰啲平台放啊，好好笑嘅，我唔明嘅。咁佢咪影住一兩條街，咪話冇乜人咯。咁我哋要最好笑去睇香港嗰幾條街話冇。係啊，早幾日我仲同一個我唔知係咪香港人啦，喺度傾呢個問題。佢話佢都唔知講乜，我都唔知佢講乜。佢話咩阿劉先生啊嚇，但係佢個名係漢語拼音嚟嘅喎。咁佢話我太片面啦，點？我話佢意思大概就係話我哋呢啲內地遊客去到香港啊，又唔過夜就走啦，過完節啦，客都冇啦，咁上下意思。
咁其實我當時嘅想講嘅咧就係、你去到當地唔好淨係睇最旺嗰條街，亦都唔好睇最唔旺嗰條街啊！攞嚟做一個好專業嘅處嘅咩以管窺豹啊，即係淨係睇住一個窿咁嗰種咧。坐井觀天係啦。咁我哋係想去多啲地方。琴日去到衡陽咧，其實我哋想去步行街嘅。但係就冇去到嘅。主要個天氣啊。嚟到呢度，我哋都想睇多啲。嗱，餐廳先能去過啦，都有人嘅，因為始終今日星期三。商場話執鬼咗條步行街。琴日去到衡陽，又係步行街話執咗，但係我冇辦法證實。冇出過去。想出去係咪？其實我哋嘅目的嚟睇咁多嘢，一來係想話俾觀眾聽，事情係咪你睇社交媒體咁嘅？因為有啲博主係好賤格，佢為咗攞流量嚇，咁就講一啲佢估到嘅嘢嚇，咁咧原來有個咁大嘅真真正正嚟呢度睇過啦，睇下當地人係咪真係咁民不聊生啊？係嘛？佢哋話民不聊生啊嘛。我又覺得唔係咯。國內工資係真係低啊！國內工資就真低，呢個係。物價亦都唔算話。係啊，佢總會有樣平嘅。嗱，比如好似呢度咁，其實買菜佢物價唔算好平，但係佢樓價平嘅。你先頭睇片啦，15個喎，15個。如果對於香港係根本用車成本濕碎，係用車成本平。我整部電雞我都唔使錢嘅，係嘛？咁至於食嗰啲咁，你咪睇住嚟唔食啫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又有我嗰個同事啊，就寧願翻嚟呢度發展。好多啦。係啊。即係如果點樣講咧，即係譬如廣東係會好啲嘅。係。廣東係會宜居啲嘅，即使呢一度咁，佢都有佢嘅優勢，佢都有佢可取之處。正啊！係啊。群山。同埋咧，我感覺到呢度啲人咧，連州呢度啊，唔係好急。衡陽都唔算急，好老實講嚇，呢度更唔急。即係你開住部車，佢永遠冇人喺後邊係嘟住你嘅，咁慢嘅。湖南都唔急。湖南都幾好，但係廣東其他大灣區就急啦，真急啦。嗱，呢啲咪我哋想講嘅真説話咯，係咪？佢哋係好急嘅做嘢，但係咧湖南就好啲啦，咁啊衡陽更好啦，呢度就更唔急啦，係咪？咁咪真説話就係呢啲咯嚇，而唔係話我哋想睇多啲，唔係淨係睇住一樣嘢。睇下你人生想要啲。係，淨係睇住一個鏡頭就話係啊，好差咁樣啊！因為咧呢個世界咧講經濟咧，永遠都係可以揾到佢有唔好嘅地方，係任何一個地方你都可以揾到佢有唔好嘅，係咪？任何嚇，大家回想一下知嘅咧。譬如你話你人生我要以物質為主啊。係，究竟係精神定係物質咧？咁樣。即係你咁辛苦揾錢，你都係為咗將啲錢嚟換成一啲嘢啫。換成一啲生活上嘅嘢，換食物，換居住嘅環境，換空氣。換鞋襪。係啦，換你慢慢咁樣去生活嘅嘢，而唔係好急，俾50個單位你都冇用。可能有人會覺得，哎呀好滿足，我有50個單位，哇爽到曉飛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係咪又真係咁咧？咁啊，答案就留俾你自己去揾啦嚇。夜晚食飽飯出嚟咁樣坐下，咁啊睇下咩時間段咯。如果係求學階段都冇問題嘅，夠安靜。其實呢啲地方讀書咧係好過喺啲大城市嘅，譬如我哋廣州嗰啲咧，真係讀唔到書我講啊嚇。如果你話去到揾食嘅，即係要創業嘅，可能就要有啲辦法啲先得咯嚇。咁如果你係打工仔嘅，你肯定係珠三角，肯定係大灣區㗎啦，冇得講㗎啦嚇。即係有力嘅嚇，要去揾食嘅，要去創業嘅，都係大灣區㗎啦。你係香港啊、出國啊咁樣。係。咁至於我嗰個舊同事咧，我睇佢個社交媒體即係小朋友圈咧，成日四處旅遊嘅，我相信先生應該係有啲錢嘅。佢就好似都有親戚喺香港嘅。就係咁啦嚇，因為佢唔翻落去咁解嘅啫嚇。同埋呢度咧，好多人願意生小朋友。我哋先頭咁啱放學嘅時候，咪經過嗰度嘅，幾多小朋友放學啊！嗱，呢度又係帶啲小朋友出嚟散下步。同埋廣東嘅天氣始終都係好過湖南，我始終係咁認為。我哋今日揸車喺嗰條路度，一過咗一個隧道，
過咗一個嗰個叫咩洲啊？深洲啊，春洲啊，突然間就出太陽出熱頭啦，慢慢嗰啲霧就散啦。咁奇怪。係啊，幾奇怪。包括有座好高嘅。包括佢咧坐高鐵嚟嘅，因為我嚟嘅時候咧，我係個時間唔係好正常，而且嗰陣仲未落雨，係啦。佢嚟嗰陣佢話好明顯嘅，坐高鐵一過咗某條隧道，一出去，哇！個天就陰晒。嗰個叫乜鬼啊？最北嗰邊樂昌。樂昌係樂昌。樂昌啊！係宜章樂昌嗰啲咁啊嚇。嗰啲霧啊，大到不得了。好大霧。散唔走㗎。咁我覺得咧，嗱，推俾啲旅遊推薦各位觀眾啦。我覺得咧，趁有機會，趁有高鐵咧嚟行下又不妨，唔使你好多錢嘅啫，就係使得幾多錢啊？坐高鐵票去廣州啊，都係嗰句，去到你人生揾錢，你長沙3嚿。係啊，你人生揾錢都係為咗換取一啲嘢啫。係啦。你放喺銀行，你係換取唔到嗰啲嘢㗎嘛。係啊。咁你譬如你話我要買一間屋，咁你到最後你成世就係買一間屋啊？我其他嘢唔使用。但係你話深圳當然有深圳好玩，去長沙甚至或者衡陽睇下，去嚟連南連州呢度，睇唔睇呢度冇高鐵㗎？即係你要睇一個睇下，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咁咯。好短嘅啫嘛。係啊。而且咧，嗱講翻我哋咧，點解咁中意周圍走咧？係有鋪咁嘅人。因為講翻我哋未拍呢個頻道之前，其實我哋成日都去菲律賓，去好多地方。就算以前冇車都好，坐地鐵去佛山嗰陣啱啱開佛山地鐵喎，去到總站嗰度咁樣又過一晚夜去九江，係開闊自己嘅眼界，同埋咧係會記住㗎，即係會記住哦以前。同個老婆同個女去過嗰度，去過菲律賓，又或者會再想去啊。係啊，而唔係我死慳咁樣慳咗5間屋出嚟咯。咁啊，或者5間屋好有樂趣啊，我冇啫。係啊，嗱睇下呢度咁樣樣，哦原來係咁嘅。但係只不過就冇負債啫嘛。有錢咪食。係，食咗玩咗佢最開心㗎嘛，係嘛？面前呢啲咁樣夜晚嚟睇下，好安靜啊！佢哋生活得，咪又睇下啲樓係咪真係好多爛尾啦？又真係好多爛尾嘅。呢個傳統餐廳究竟係翻新中定係爛尾咧？就唔知啦。應該係裝修啊嚇。哦，同埋呢度啲酒店都多啊，同埋唔貴嘅呢啲酒店，你又係200-300蚊，好啦，住到唔夠長沙熱鬧，梗係唔夠啦，唔使講黐咁樣。但係個氣候永遠喺度。係個氣候舒服過長沙好多。沙就係熱天，你去嗰陣又辛苦。好辛苦。好似嗱呢幾日冇咁熱啦，嗱我同老婆講，其實喺長沙嗰度咧，佢都覺得就算係咁嘅天咧，都好過熱天嘅。係都好過夏天去。呢個係前提，有得揀都寧願呢啲天時去。咁但係同廣東對比，就都係廣東舒服啲嘅。而家幾舒服，着住件短袖衫啊，喺長沙，睇見。2件衫我要着3件嘅。我去到衡陽嗰陣，一入去嗰個大家飯啊，嗰個侍應話：哇，呢就唔會穿短褲咁喎，佢覺得好奇怪。係咁噶啦，係咪先啊？睇下個世界啊，原來有咁多得意嘅嘢嘅嚇。即係我未必要去到美國啊，去到。個美國有美國精彩嘅，我都想去歐洲。就係你有錢到去到邊度？有錢我去遠啲，係有時間有精力我去遠啲。時間資金少啲，咁咪嚟呢度附近睇下。哦，原來咁樣喎，咁啊幾好啊嚇！影低張相。點解有咁嘅感觸咧？我以前有舊同事啊。即係洗衫店嗰陣咧，佢係做送貨㗎，年紀大過我哋好多，退休㗎啦。咁但係佢嘅身體好 fit 嘅。佢退咗休之後咧，一睇見佢社交媒體咧，佢都係去邊度玩㗎，全部都係去玩㗎。咁因為佢體能又好啊，佢係會去爬山㗎。都係嗰句人生啊，買體驗咯。佢係搬貨嗰啲師傅嚟嘅，佢體能好爬山，70幾歲去爬山，幾 fit 啊，幾開心，就係想要呢啲啫嘛，而唔係唔講啦嗰啲。嗱好啦，咁啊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，我哋咧返酒店啦，休息一下，聽日再作決定去邊，又或者去下啲旅遊景點啊。我查過啦，如果要去連州地下河咧，要返轉頭往北嘅，40分鐘車程。但係仲有一個叫做，但係嗰個好出名㗎嚇，仲有一個仲有一個叫千年瑤寨，就往南嘅，又係40分鐘。
咁呢回事係我哋過清遠食嘅清遠雞咪算咧，聽日再算，唔知㗎。都要玩到好多日。係啊，玩咗都係該修心養性。其實呢啲我哋隨時嚟都得嘅。我哋就嚟得好方便，即係順路過嚟嘅嚇。嚟聽下佢哋唱啲廣場舞啊，跳下廣場舞，幾開心嘅。呢度咧我都收好晒啲攝影機，發現嗱，熱烈歡迎香港美味假期。美味假期。貴賓咁噶噃，咁即是話咧，你哋住嘅係呢個酒店，永安旅行社喎，就係嚟呢個酒店住，呢個酒店靚㗎，附近。不過就隔離就嗰個超市就冇咗咯，係啊，咁其他都冇乜所謂嘅嚇。睇下佢哋住嘅呢個幾多？呢個啦，一樣價錢同佢仲平少少添。哇，幾靚喎！呢個係啊，落地大玻璃。係啊，我貴啲貴50蚊，豪華雙床房259，好過我哋嗰個少少，貴過我哋嗰個50蚊，應該差唔多。呢度旺啲，同埋咧，我哋嗰度咧就停車係有得，呢度咧停車可能相對冇咁方便。咁啊，旅行團係使乜停車咧？係嘛？我哋自駕遊就話停車啫，就喺呢度啦。咁都幾企理嘅，可以住得過。佢哋專登嚟食嘅。係。美味旅行。美味遊，哇，好吸引！嚟嘅已經有嗰啲辣串串啦、藥房啦，對面仲有麵包鋪啦、眼鏡鋪啊，成個連州呢度最旺㗎啦，係。走右車線151號係。有啲鮮榨果汁啊嗰啲嘢，呢條街都可以喎。好過商場。牛雜牛雜一條街就喺依度。聽日可以行連州酒家呢度食飯。如果唔去旅遊景點，可以嚟呢度飲茶嗰啲。乜神市啊！依個商場先多人。100號喺 T 字路口轉右。連州酒家。跟住呢度就咩都冇。呢個係廣場嚟㗎。啲樓都好住得人㗎喎嗱。滿晒㗎喎，北京都仲係市中心啊嘛。繁道家定係長沙老闆嘅，佢話好不幸，嗰把刀仔咧坐高鐵嘅時候俾人沒收咗。係咯。早知我揸車嘅時候提一提，係你攞就差唔多，或者提一提我就差唔多。高鐵唔得㗎嚇，大家注意。問過啦，個刀刃唔可以超過6厘米，刀刃啊。食個水果咁啦，喺個超市最尾嗰日買㗎。3個8。3蚊8。都可以好多個金㗎啦。呢啲係雲南定係邊啊？呢啲應該都係廣東嘅啫。湖南運過去。或者湖南咯。係啊。北方好少有桔㗎嘛。哇！好香。好香桔味啊！正。即係如果你話去，好似嗱，我哋啱先冇食到菜啊嘛。本來你又可以叫碟連州炒菜心嘅。係。咁就食唔到咁多啦。太大兜啦。